咁啊，又嚟到與林醫生對話呢一個環節。咁啊，今日好開心有啊 Daniel 喺度。咁啊，Daniel 大家一見到佢靚仔咧就認得㗎啦。佢就係香港最出名嘅輪椅運動員，就係啊羽毛球運動員。咁啊，大家喺殘奧都見過佢啲新手㗎啦。咁啊，可能大家認識嘅 Daniel 咧，就係喺運動場上。咁不過就可能大家未必知道佢背後嘅故事，所以我哋今日咧又講下佢背後嘅故事啦，又講下佢而家做啲咩嘢。好啊 ，Daniel 其實好多人都唔知你係因為交通意外，即係而引致有殘障嘅喎。講下當時個情況嚟聽下。係，其實好多人咧一望到一個殘疾人士咧，通常就以為佢係咪天生係咁樣？咁但係其實我就唔係，我人生分咗一半啦。我今年40歲，我喺22歲嘅時候就學生嘅，係都40歲嘅，一班係啦，都40歲。咁然之後我就喺22歲嘅時候有個交通意外啦。咁就係一次去內地公幹翻香港嘅途中，咁然之後就喺沙井咁又發生咗交通意外。沙井係個地方，因為嗰啲係一個地方，係個地方，嗰個地方叫沙井，喺深圳。深圳咁所以就其實都近 border 嘅，15分鐘就到 border。其實我係喺回程嘅時候，咁然之後咁當時就應該因為當時一個交通意外，我係乘客啦，咁然之後我就暈咗，咁然之後就都好嚴重喎。後尾我睇翻一啲文件就應該係因為架車撞得好嚴重，然之後當然喺車裏邊都有乘客係即場就過身嘅，咁所以都係一個好嚴重嘅交通意外。咁所以當時係應該我係 trap 咗喺架車度，如果佢哋嘅判斷係如果我唔即刻可以離開到架車咧，我就會overbleeding 咁樣。咁所以佢哋係應該係即場做一個截肢嘅動作，咁然之後就救咗出嚟。咁然之後即晚屋企人就上咗嚟內地嘅醫院，然之後接翻我落嚟，咁我就去咗沙田威爾斯親王醫院度做咗一個我諗接近20個鐘頭嘅手術。咁然之後完成咗之後就左腳截咗肢啦，然之後右腳，因為右腳我唔見咗 ankle 嘅一個軟骨，咁所以其實佢後尾就用翻左腳嗰個軟骨放咗落去，然之後就用釘實佢，咁所以我係企到，但係嗰個 ankle 就做唔到任何 flexion 啊，做唔到任何喐動。所以基本上其實你兩隻腳都有殘障。係，冇錯。咁然之後，因為呢一個意外就導致我喺威爾斯醫院同埋後尾就轉咗去大埔醫院度做療養 ，total 嗰個時間就大概11個月，即係住咗醫院11個月。咁當中你話全身麻醉手術，我諗都10幾次。哇！因為做我諗林醫生好清楚，我除咗做修補嗰啲工作之外，skin graft 係一個好難，做好多次 skin graft，咁每次都要全身麻醉。所以我嗰次即係踩單車斷骨，即係小兒科嚟嘅，相對比你嘅。唔係。即係但係我嗰次即係又喺威爾斯，即係因為我個意外係喺大埔區，咁你就先送咗去大埔醫院急症室，跟住就因為嗰度禮拜日冇手術做，所以就轉咗去威爾斯。當時我已經覺得哇好痛啊，好辛苦啊！即係我最記得咧就係坐喺即係做完我自己嘅醫生咧。我都未經歷過瞓喺嗰張龍床度，隻腳係斷，即係個大腿骨斷咗3節，即係咁你醫院咧就成日都有啲接位噶嘛。係啊。每一次出 lift 啊，或者係等一等，或者過床嘅時候，哇！真係痛到入心嗰種感覺。但係你對你嚟講係10幾次喎，我好似係做1次手術，你係10幾次手術。但係我諗當中令我覺得最痛，因為我醒翻嘅時候係 ICU 啦，跟住就轉咗去普通病房啦。咁我又學識咗呢個好得意嘅，原來喺普通病房咧，你係有分你個床位係代表咗你嘅嚴重性喎。越近腦口咧，你係越係大哥嚟，因為你係越嚴重，咁樣你越需要咁樣。咁但係喺嗰段期間就我有個嗎啡機陪住我啦，咁樣一痛就咁。我啲時間係痛，一來個身體未習慣咁痛，二來可能嗰陣時好多傷口發炎啊，因為我下肢咧包繃帶都包咗2個月嘅時間，咁你知繃帶你要清洗或者要換繃帶，我啲就真係痛到，因為你冇得麻醉，冇得食止痛藥，咁你就食咗止痛藥都冇用。其實咁佢要掹開啲繃帶，但係繃帶可能深烤同你個傷口已經黏埋咗一齊，你搣開佢，其實就我啲就
係好痛咯。係真係諗起我自己都嗰陣嗰啲情景，我自己都痛，即係痛喺個心裏邊。一路講一路痛，係啊，一路講一路痛。咁你左腳切肢係above knee 嘅 ，above knee 嘅，差唔多係個hip joint 同埋個 knee joint 嘅一半啦。OK，一半啦，係咁其後嘅 rehab 講到個心先，心情先。即係突然之間冇咗隻腳，同埋另外一隻腳個 ankle 係固定咗唔得。係嗰種心理狀況係點？呢件事係得意嘅，因為我住咗喺醫院11個月嘅時間，我11個月咧，我唔係太難受。當然你要接受自己有一個22歲即係高大威猛嘅年輕人，突然之間變咗瞓喺床，你知道自己一世都係殘疾人士，陌生嘅呢個世界。我從來儘管我中學嘅時代，我有啲同學係殘疾人士，佢要坐輪椅嘅，但係呢個世界同你嚟講陌生，你唔會覺得有一日你要代入呢個世界裏邊。咁但係喺醫院裏邊咧，你個存在感好高，一來地位崇高啦，你喺最近走廊嗰張牀，所有醫護都係最集中你。而同時間咧，你喺你嘅屋企人同埋你嘅同學圈子，我諗醫生你會想象到一個23歲嘅後生仔，佢嘅朋友咪就係嚟自佢嘅同學咯，中學同學又好，或者有啲讀緊大學嘅咁樣。咁然之後佢哋，你喺佢哋當中嘅情緒價值係好高，因為大家嗰時閒餘嘅活動就係嚟探你，然之後嚟探你就喺你床邊，佢哋就 reunion 啦，嗰啲好耐冇見啦嗰啲。咁所以每一日其實每逢探病時間5點半到7點半呢段時間咧，就係一個嗰個情緒價值好高啊！你覺得自己大家係圍住你呢件事，雖然慢慢隨住你個病情越嚟越平穩，而我又由威爾斯搬咗去大埔醫院之後咧，嚟探你嘅人少咗啦，因為都遠咗，或者係即係你越嚟越穩陣，但係都 keep 住都係會有好多人，甚至有好多你好多年冇見過嘅朋友親人都會嚟探你。我啲時間我唔覺得係好難受嘅。OK， 所以嗰啲朋友即係親戚嚟探你係好緊要，對你嘅心情好緊要，好緊要，好緊要。講真，佢係陪住我過，同埋我個新鮮感同埋我個你俾人重視嘅感覺係你覺得呢個世界冇唔記得咗你，冇遺忘咗你，甚至冇虧欠咗你。因為你喺另一方面你獲得咗一啲情緒價值。咁但係真正令到我個心好難受，或者係我個時間好難過，就係出翻醫院之後，你開始要面對呢個世界。我出醫院嘅時候冇咁強壯 ，even 唔強壯到可以用手動嘅輪椅，我要用電動嘅輪椅，用咗年幾電動嘅輪椅。咁你見到我咁大隻，我嗰陣時都係咁大嚿嘅，不過冇咁結實啦。咁然之後你坐喺個電動輪椅度咧，就好異常嗰件事喺街，你又未接受到喺街度咧，因為喺醫院度咧，我哋係骨科嘛，係咪？你冇一隻手唔會歧視，我冇一隻腳嘅，好平和。咁但係出到街就唔係個個都會望下你嘅，其實深刻佢哋唔係歧視你，但係因為嗰件事有啲奇特啊，或者啲特殊，我都望下你。咁同埋講緊10幾年前啊，啲道路又唔係真係咁 friendly 啊，或者真係冇而家咁好。咁所以同埋你開始諗，我要點樣生活同生存咧？我要點樣揾食啊？我要做啲咩？所有嘅嘢一下子嚟到咧，我諗我半年1年係好難受。嗰個難受嘅位最大就係人哋嘅目光啦，抑或你諗唔到你嘅將來。我諗係後者，我諗唔到係將來，因為我成日講笑咁講，就算我去圖書館啊，當時 internet 冇咁多啦，我去圖書館都揾唔到一本教你點樣做殘疾人士嘅百科全書。咁我點樣？同埋我哋喺咪後都有同林醫生你分享過，當年冇咁多成功嘅殘疾人士例子喺我哋社會度傳頌，或者喺我哋 community 裏邊有講開去。咁所以你想 copy 一個人都好難，或者冇 role model，咁冇 role model，同埋 somehow 可能有1、2個我聽過好犀利，但係由我個情況到佢度，你會覺得佢哋好離地啊！我 touch 唔到佢哋，我掂唔到佢哋，咁所以你都唔敢去諗，咁所以係好難。最難嘅地方唔係你去點樣去到100，係0去1好難。呢個起步好難。咁你點樣突破咧？我諗首先係其實唔係我做一個突破，首先係我屋企人係佢哋不辭勞苦嘅照料。我諗呢個咧，林醫生你頭先都講到一個好重要嘅重點，朋友同埋家人嗰個支持好緊要，因為咧我哋嘅軟弱係幾時都存在嘅。特別係殘疾人士，而係唔知幾時存在。因為當你好有能量，特別係日頭嘅時候咧，佢好少喺度。但係當夜闌人靜嘅時候咧，佢就會出嚟。你好多思緒，或者有另一個生理反應就係，譬如我哋
痛啦，要食止痛藥啦。我哋開始減藥份嘅時候咧，你出咗院都枕住痛，有。咁所以我哋都食緊一啲止痛藥。咁但係當你減嗰個止痛藥藥份嘅時候，原來佢都會影響你嘅情緒。我啲係好難受啊，好似戒緊一啲藥物咁樣。然之後同時你嘅情緒你又開始面對社會。咁家人係24/7喺我身邊，而呢個 support 係令到我一來唔會亂諗，二來我知道有一班人係咁支持我，我要 in return 要報答嘅，同埋唔好令佢失望。咁所以我想喺呢個位咧，都即係讓即係各位睇緊嘅時候都了解一下，即係因為有時我哋對住一位面對好多傷痛或者創傷嘅人士，或者佢係失去咗某啲，又好似你而家失去咗隻腳咁樣。好多人都哎呀，我都唔知講乜嘢好啊。即係哎呀，我都係唔好去探佢咯。我驚去到又講錯嘢啊咁樣。即係其實 Daniel，你從一個過來人個角度，即係你寧願人哋嚟探你講埋啲無謂嘢，抑或你寧願唔好嚟啦，就係我自己消化下好啦。即係你可唔可以從一個過來人嘅身份教下我哋，即係當我哋屋企人身邊嘅朋友面對咁嘅情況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做咧？其實我覺得陪伴唔會嫌多嘅，千祈唔好覺得話我唔知點樣面對呢個人，或者真係有啲朋友同我講，我唔想嚟探你嘅原因係我唔想見到你咁慘。係。咁首先我哋當然要了解個病患者係咪即係個心靈係 ready 朋友嚟探佢啦。我哋有時都要睇到呢嘢，但係我諗大部分傷者都係願意有人嚟探佢，一來佢覺得自己仲係被重視嘅，冇被世界遺棄。其次就係咧，當你覺得你講緊啲無聊嘢嘅時候，或者你開緊一啲爛 gag，或者講緊啲冷笑話嘅時候，你覺得好無聊。但係其實喺我一下，可能佢嘅情緒好需要呢一啲嘢幫助。我哋唔係每一刻都需要咁 serious 嘅資訊俾我哋，唔係每一刻都你第時咧就做份點嘅工。儘管咧你隻腳有時咧，政府咧都有啲資助點點。我哋唔係每一刻都係需要咁，反而我哋有時都係要一啲 chill time，或者有時咧都係要有一啲輕鬆嘅人、輕鬆嘅事同埋物，等我哋過咗我啲情緒唔好嘅時間。所以千祈唔好 hesitate。我諗任何嘅陪伴方式都有佢嘅價值嘅。我諗呢個信息十分之重要。即係我亦都識得有啲朋友咧，佢好怕探病，因為佢就係正就係哎呀死啦，去到病床，即係佢哋連企邊個位佢都唔知嘅，即係係啦，即係邊面靚啲係咪？係啊，即係應該講啲咩嘢，做啲咩嘢，可唔可以講笑啊？即係面對一個傷者或者一個病者咁啫。即係佢哋好驚呢啲嘢嘅，咁所以我諗 Daniel 你能夠以你第一身嘅感覺講出嚟，我諗會令到佢哋，即係就算你去到你唔識講嘢，或者你講錯嘢，即係只要你係真心，我諗你係 feel 到嘅。